做呢條數。咁呢個數計出嚟係幾多呢？咁首先呢，你要知道嘅話，咁你就畫個長方形先，然之後將佢分成4份，然後再拎3份，就係10/4。之後再將佢哋分公平，之後就等於6%嘅呢個位置。係，跟住之後其實咧呢個6%咧就可以再乘翻3%，再除翻3%，咁就可以等於2㗎啦。係啦。咁咧就將佢變翻做乘數先。咁因為咧個被除數咧係唔可以喐嘅，咁就將個除數就上下顛倒變成10%啦。咁若揀咗之後咧就係4嘅。咁咧依家咧就將下一條，跟住咧再乘以，咁因為上下顛倒啊嘛，咁就8%啦。咁若揀就3份，咁就即係等於咁就係等於2啦。根據頭先嗰個頭先嗰條式咧，就嗰個解釋就係被除數唔喐，然之後後邊嗰個數就要上下顛倒。上下顛倒係4分之。